Hello， 大家好！我終於都有時間去拍片啦，同埋剪片。因為尋日我就考完我嘅主科試啦。咁雖然嚟緊咧23號咧，我都仲有一個試要考嘅，不過嗰個就係一個 CC 嘅試，咁就可以 hea 少少。咁所以咧，我都總算係叫做完咗成啦。咁離開成咧都有大概1個月嘅時間。咁喺呢1個月嘅時間咧，我就真係要好好咁樣去補眠啦。因為讀完呢一個成之後咧，我個人係真係殘咗好多啦，係尤其是個黑眼圈咧係大咗幾倍。咁所以係啦，第一件事咧就一定係要去瞓翻足咁多個鐘先。跟住第二件事咧就係要準備過聖誕節啦，因為聖誕節咧係基本上我一個最中意嘅節日咯。咁翻正題先啦。咁今日段片咧主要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 Hong Kong U MMI interview 究竟係點樣啦，同埋就係我上年 interview 嗰陣時咧嘅經驗啊同埋心得。咁 Hong Kong U 嘅 interview 咧就係通常喺12月中至到12月尾進行啦。咁而佢今年咧因為佢冇得 face to face 去 in 你哋啦，咁所以佢就會用一個 eMMI 嘅形式。咁但係至於佢嘅詳情係點樣啦，佢點樣去運作呢啲呢，我就唔知道嘅。咁所以呢，我可以分享嘅呢，就係我上年究竟佢情況係點樣啦，同埋佢啲問題大致上係會問啲乜嘢類型，或者佢會考你啲乜嘢範疇嘅嘢。咁我記得我上年就係大概係12月19號呢啲位呢，就去 interview 嘅，而佢個 interview offer 呢，就係1個星期前 email 俾我啦。咁所以真係唔係得好多時間去俾你預備啦。亦都咁講，因為 MMI 其實係冇得作一啲好實質嘅預備。咁你只係有咧，就係一個心理準備咯。咁但係我記得我喺 in 之前咧，我就係去咗佢哋 Hong Kong U Medic official IG 嘅 webpage 嗰度啦，跟住佢哋就有一段片咧，就係講下 MMI 係咩嚟啦，個形式係點樣啦。咁嗰段片咧，而家都仲喺佢哋 IG 嗰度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去望一望。咁大致上你就會知道佢哋係會 expect 啲乜嘢。咁但係都係啦，因為始終佢哋今年咧都係轉咗做 eMMI，咁我唔知道佢哋啲 station number 啊或者即係 rotation 嘅方法咧會點樣轉。佢就係會將你分成幾組，但係你同你啲所謂嘅 group members 咧係唔會有任何 interaction， 因為佢始終係一個 individual 嘅 interview。咁純粹咧，佢就係會將你喺個 group 入邊咧，就再俾一啲 number 你，而嗰啲 number 咧就係會斷定你呢個 station 嘅次序啦，即係你可能係由第3個 station 開始，跟住去 rotate 去到第4，跟住一路咁樣順住。跟住咧，佢有一條走廊啦，然後有好多間房仔，咁每一間房出邊咧就會有一部 iPad 啦，同埋有啲紙同筆。咁你去開始嘅時候咧，就每個人由佢哋第一個 station 嗰度就喺度等啦，跟住就有一個中央嘅 system， 咁佢就係一開始咗咧，佢就停唔到啦，咁但係佢就會攤住晒所有嘢，佢就會同你講啊要開始啦，或者夠鐘啦，跟住就嗶嗶嗶響啊咁樣。即係雖然有呢個咁樣嘅 system 喺度啦，但係你都係要自動自覺咁樣去入去啲房啊，自己出嚟啊，因為冇人會同你講話而家呢度我哋呢個 station 完咗啦，跟住你只要去 rotate 去到你一個 station 啦，係完全冇人去話俾你聽嘅。咁如果你遲咗嘅話咧，你就會自己燒咗啲 preparation time。我哋舊年有6個 station 嘅，咁而時間上面咧，佢係有2分鐘去俾你預備啦，跟住就係4分鐘去入間房嗰度，跟住去同你個 invigilator 去 present 你嘅 idea。4分鐘完咗之後咧，你就要自己出去啦，然後就直接去彈去另一個 station 嗰度咧，又去重複去預備，跟住又去 present 咁樣，直至到你完成晒6個 station 之後咧，咁就為之完成咗成個 MMI。咁所以我記得咧上年咧，其實成個氣氛咧係好急促啦，即係你係完全唔可以停低喺度諗嘢啦。雖然成個 interview 咧你計落去咧，佢係應該係36分鐘，但我感覺上咧成個 interview 咧好似淨係過咗10分鐘咁樣。即係有一樣嘢我覺得 MMI 幾特別咧，就係佢冇傳統 interview 咁樣咁悶啦，即係唔係一個人跟住係咁 interviewer 係咁問你嘢，跟住你又答佢。反而咧，我覺得 MMI 咧其實係幾好玩啦，同埋係幾得意嘅，好似係一個 challenge 咁樣咯。即係你去唔同嘅 station，跟住佢每一個 station 咧都會考你一樣嘢。咁跟住咧呢個咧都係上年我喺佢哋嗰段片嗰度見到嘅。咁佢就6個 station 啦，主要考你6個特質。第一個咧就係 critical thinking， 即係批判思考；第二個咧就係 ethics， 係倫理道德啦；第3個咧就係 general knowledge， 就係一般嘅常識；第4個咧就係 communication skills， 就係溝通技巧啦；第5個咧就係 personal insight， 個人見解；而最尾嗰個咧就係 abstract thinking， 就係呢啲抽象思維。咁佢嘅形式咧就會有一啲情景啦，然後有圖片，或者係有啲係可能叫你去跟一個步驟，跟住你要去做翻出嚟咁樣嘅。咁係因為咧上年咧我就喺 interview 嘅時候咧就簽咗一份 form 咧，就叫我唔可以去透露 exactly 啲題目係點樣啦，即係佢哋考咗我啲乜嘢。咁所以咧喺呢方面我就冇辦法可以同你哋分享得到啲題目係點樣啦。雖然我都係好想同你哋分享嘅，咁但係冇辦法，呢方面我都要係保守呢個秘密。
咁但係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好熟悉 MMI 啦，因為如果你係喺英國都有報到佢哋 medic 嘅學校呢，咁佢哋基本上全部都係用 MMI 嘅，你都會 expect 得到係問一啲差唔多嘅嘢啦。譬如倫理道德嘅，佢一定係俾一個大 dilemma你，咁你會點樣做呢？你會點樣揀呢？不過特別啲呢 Hong Kong U 佢就係會有一個 station 呢，就係專係用中文嘅，咁其他 station 都係用英文，會想考你可唔可以用中文啦，或者係用普通話去溝通得到呢？咁只要你係講得到啦，你唔需要講得正，但係你表達得到自己嘅話呢，其實都已經係 OK 嘅。咁跟住有個 station 就係摺紙咁樣啦，跟住另一個 station 可能俾幅圖你，然之後你就要 describe 一下嗰幅圖究竟講緊啲乜嘢，佢寓意咗啲乜嘢，係啦，基本上就係咁上下嘅。咁所以佢都一定唔係問你一啲書本知識嘅嘢啦，或者你都要可能知道下香港暫時佢哋 healthcare 係點樣啦，或者一啲新聞啊嗰啲咁。留意下都係會有好處嘅。咁我可以俾到大家嘅 tips 其實都唔係好多啦，咁但係都有幾樣嘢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記得 MMI 咧係冇特定答案嘅，即係冇啱與錯，咁所以你係絕對唔需要驚自己答錯咗啦。佢係好 open-ended 嘅，總之你覺得係點樣你就去表達出嚟啦。咁反而咧你要 show 俾佢睇咧就係點解你要有一個咁樣嘅決定啦，點解你會咁樣做，即係你考慮得到咩方面嘅嘢咧？咁佢就係會 test 你嘅 logical thinking 啦，有冇可以係多範疇嘅思維。第二樣嘢咧就係要保持冷靜啦。咁雖然呢樣咧係好難嘅，因為尤其是啦喺一個氣氛咁急促嘅情況啦，同埋就係始終佢係一個 interview 嚟嘅。不過你要點樣去 show 到俾個 interviewer 睇，你係望落好似好淡定咧，你就係要掩飾自己啦，即係盡量唔好咁多啲小動作咁樣。咁可能EMI 咧就有一個好處啦，因為佢未必可以望到你成個人，咁可能你自己都冇咁驚啦。咁但係啦，總之你就要去顯示到自己係可以好淡定。第三樣嘢咧就係其實啲 interviewer 咧都係好好人啦，即係多數都好好人嘅。咁如果佢哋個樣好嚴肅咧，都係佢哋扮出嚟嘅啫。咁所以我唔知咁樣會令到大家冇咁驚啦。咁同埋你可以諗咧，就係 MMI 咧比較似係一個 discussion 啦，即係其實佢俾你4分鐘嘅 present 啦，你唔一定要用夠嗰4分鐘嘅。如果你 dead air 咗喺度咧，個 interviewer 咧係會去 guide 你啦。咁所以我就覺得 MMI 好就係比較似係一個兩個人之間嘅一個 discussion 啦。咁但係咧呢個都有樣嘢要留意嘅，即係你就唔好因為係覺得係一個 discussion 啦，令到你太放低呢一個interview 嘅心態啦，因為你始終你要記得呢個係一個 formal 嘅 interview。最後咧，我都係想喺度鼓勵一下大家啦。咁如果你係有呢個 interview 嘅 invitation 咧，咁真係恭喜你先啦，因為你已經係達到第一步。咁記得喺 interview 前嗰日啦，就係要瞓得夠啦，因為你個腦係需要運作，咁你要俾佢休息一下啦。咁同埋就係盡量唔好咁緊張啦，因為你緊張咧，只會影響你嘅當時反應啦。咁跟住咧，大致上咧，佢就係2月尾到就會開始俾 offer 啦。咁如果你有 offer 嘅話咧，就再次恭喜你啦，證明你呢個 MMI 咧就係做得好好。咁你就只差一步啦，就係需要考你嘅公開試，然之後搣到佢嘅 conditional offer 入邊嘅 conditional offer 入邊嘅 condition 咧，咁你就已經可以自動被取錄啦。咁如果大家係冇 offer 喺手啦，但係去到最終咧，你嘅 A level 或者你嘅 IB 成績咧係好高分嘅，係夠分去入 Hong Kong U Medic 嘅話咧，咁到時你可以再扣門啦。咁 Hong Kong U Medic 咧，佢哋就會去再 offer 過一個 interview 俾你。咁只要你嗰個 interview 咧做得 OK 嘅話咧，佢哋都會去取錄你嘅。咁所以就大家唔需要話因為暫時冇 offer 喺手啦，而覺得自己係完全冇機會入嚟 Hong Kong U Medic。咁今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好對唔住啦，因為我覺得自己好似冇話可以俾到好多資料俾大家啦，關於呢個 MMI， 尤其是係佢問咗我啲咩題目啦，變咗即係可能呢段片對你哋嘅作用唔係好大，咁但係我可以分享到嘅嘢就係咁多啦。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咁樣盡情發揮啦，到時祝大家嘅 interview 會一切順利啦，然後大家就可以好好咁樣去過聖誕節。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